香檳、魚子醬。好幸運，今次又俾我哋用里數兌換到2張國泰航空嘅頭等艙機票。不過今次呢，我哋就由倫敦希斯路機場出發，唔知體驗有咩唔同呢？而家就同我哋一齊登上呢一班由倫敦返香港嘅國泰頭等艙啦。如果你同我哋一樣都中意周圍去旅行，記住要讚好、留言同免費訂閱我嘅頻道，仲要撳埋個鐘仔，同我哋一齊出發啦！今日係2025年10月4號，我哋就準備由倫敦返香港啦。但係今日起身咧就收到2封嘅 email， 第一封就係話因為香港天氣惡劣嘅關係，我哋乘搭嘅航班由原本嘅12點20分延遲到去夜晚嘅7點20分，而第2封 email 係建議我哋仍然要喺原定起飛時間60分鐘前到達機場。咁我哋就照翻原本嘅計劃搭 Heathrow Express 去希斯路機場先。Heathrow Express 咧都係最快嘅方法，由倫敦市區去到機場噶啦。咁只係15分鐘，我哋就到達希斯路機場啦。但係我哋由個月台行到去客運大樓，至少應該都行咗15分鐘啊！咁揾翻我哋嘅 check-in 卡下先，冇錯，我哋今次都係坐國泰頭等嘅。呢張由倫敦希斯路機場飛香港，國泰頭等單程機票最平6300英鎊左右，折合港幣66400蚊左右。呢張機票就梗係唔係真金白銀買噶啦，我係用咗每張125000里嘅 AirShare Mile 換翻嚟嘅。張機票雖然就唔使錢，但係俾稅呢，我都俾咗差唔多成7000蚊港紙啊！咁 First Class 同 Business 咧都可以用呢個 Fast Track 嘅，所以坐頭等喺呢個機場其實係冇特別嘅優勢㗎。過咗海關之後呢，我哋就嚟到 Terminal 3嘅候機大堂。由於今日好多時間可以喺呢度啊，咁都唔心急入 lunch 住嘅。咁而家呢，周圍行下睇下有咩 shop 先。有英國最大百貨公司 Harrods 嘅分店啦。上次已經喺呢度買咗隻熊仔，今次就唔買啦。呢個吉百利嘅 counter 咧都幾有特色喎，咁當然唔少得一啲名店啦。不過英國冇得退稅之後呢，我入到去發現都唔會平過香港好多，所以都冇乜斬獲啊。買唔到嘢就唯有去 lunch 休息下啦。咁國泰嘅 lunch 咧就喺呢個 lunch C 呢個位置，近11號閘口嘅，咁咧就要上一層嘅。而 First Class 嘅 lunch 同埋 Business 嘅 lunch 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呢度有餐廳，可以 order 呢個 a la carte menu 嘅菜式。而家係早餐嘅時段。咁我哋今日班機 delay 啊，因為香港打颱風啊。咁好彩有個 lunch 咧，可以 enjoy 下食下嘢啦。食個靚棗先。我就嗌咗個 egg benedict 啊 ，Mr. Steele 已經忍唔住要食翻啲港式、中式嘅早餐。咁呢2個禮拜咧，完全冇食過任何中式同港式嘅嘢，好掛住奶茶。食住呢個頂住癮先，聽日再去飲奶茶啦。我睇下 Mr. Steele 食呢個中式早餐幾開心，好耐冇食過啦。好想食咧。咁我嗰個 egg benedict 即叫即製，味道都唔錯嘅。除咗餐廳 First Class Lunch 咧，仲有個 mini bar， 有多款唔同類型嘅酒任君選擇。咁亦都有啲 snacks， 不過選擇咧就唔係太多。但當我哋過埋去隔離嘅 Business Lunch 度睇咧，發現佢呢度嘅食物選擇好似仲多喎。咁由於而家仲係早餐嘅時段呢，所以佢提供嘅都係一啲早餐嘅食物，不過都已經好豐富啦。
亦都有一個 noodle bar， 仲有酒吧。喺度食下嘢、飲下嘢，或者好似 Mr. Seal 咁坐喺度睇下飛機升降，都幾 chill 㗎。攰攰地再去埋佢哋嘅淋浴間沖個靚涼，醒神下先。而家幾疏乾。2 hours later， 我哋已經咧喺個 lunch 咧度休息咗幾個鐘頭咧，而家食第二餐啊！我咧就叫咗個雲吞麵同埋點心拼盤 ，Mr. Seal 咧就叫咗個 fish and chip 啊你啦個 fish and chip， 哇，好似幾靚喎！終於滿足咗今次呢個倫敦之旅，竟然唔記得咗食 fish and chip， 跟住可以喺度食飯。Enjoy， 希望陣間準時起飛啦架飛機。完全係冇分 priority 嘅喺呢個希斯路機場上飛機，終於順利上到飛機啦！我哋今次坐嘅係國泰航空波音777-300ER 嘅頭等艙，一共有6個座位，可以111佈局。上到飛機指定動作，首先嘆翻杯香檳先。咦 Mr. Seal 呢？過嚟。話呢度寬闊到直頭呢，一個位可以坐到2個人嘅。好 ，cheers 先，飲杯香檳先啦。除咗香檳，仲會提供一啲 snacks 同埋佢哋 signature 嘅氣泡茶。可以見到座位嘅長度橫跨3隻窗，係半開放式嘅套房設計。配置咗一個18.5寸嘅高清顯示屏。由於座位嘅空間比較大，電視嘅距離同座位有啲遠，不過唔緊要。座位側邊亦都有2個顯示屏，可以控制個電視選擇你想睇嘅節目。打開呢個櫃，入邊仲有一個英國知名高端音響品牌 Bowers & Wilkins 嘅抗噪耳機。座位亦都有個3腳插同埋 USB-A 嘅電源插口。咁頭等艙嘅行李咧係唔使咁辛苦咧抬上個頭頂嘅，因為呢度有個櫃。掂晒，一切準備就緒，我哋而家就要坐好綁好安全帶，因為飛機要起飛啦。再見啦倫敦，唔知下次幾時再嚟啦。雖然我哋飛到上去3萬尺高空啊，但係坐頭等艙咧都仍然可以順暢咁上網。呢個時候睇下今晚晚餐嘅餐單先。呢班機係會提供2餐嘅，晚餐同埋早餐。不過打開 menu 你會見到寫住 lunch 嘅，因為呢班機本身咧就係晏晝起飛嘅。除此之外，亦都會提供一啲小食嘅。首先上咗個開胃小食蝦沙律俾我哋先。而家咧我哋就 set 個台，準備咧食飯啦。首先嚟咗呢個咁香嘅麵包籃先，再嚟就係今餐嘅主角啊！魚子醬嚟啦，成額上嘅。咁喺國泰嘅頭等艙呢，係可以同你嘅屋企人呢坐埋一齊食飯嘅 fine dining 咁樣嘅。不過今次程機嘅氣流真係非常之勁啊！你睇杯茶都熬到瀉晒啊！試下魚子醬先，正，成間上啊！好香濃嘅魚油味啊！好香，正。食完魚子醬就嚟到頭盤嘅部分，我都唔記得點解自己懶健康咁點咗呢個希臘式嘅乳酪。
真係一啲都食唔慣。仲有呢個凍款嘅鮑魚，真係怪怪地嘅。嚟到主菜嘅部分，我就點咗呢個烤鱸魚，諗住萬無一失啦。點知乾到啊！你睇，真係柴皮咁樣。但係 Mr. 燒就醒啦，揀中餐，起碼食得落口先啦，有啖飯暖下個肚。唉，唯有偷食 Mr. 燒嗰啲啦，唔係真係餓死我啊！除咗魚子醬之外呢，全餐最好食就係呢個水果拼盤啊！食完晚飯可以要求空中服務員幫你鋪床，準備休息㗎喇。仲有一支枕頭噴霧可以幫助入睡㗎。咁喺瞓覺之前呢，我開箱一下國泰頭等艙提供俾乘客嘅 travel set 先。咁咧見到我點解手上會有兩個嘅呢？因為白色呢個呢就係貨女士嘅，黑色呢個呢係貨男士，即係 Mr. 蕭嘅。咁另外呢，每位乘客呢都會有一個灰色嘅袋嘅。咁其實呢一個呢係睡衣嚟㗎。咁開箱一下我嗰個先啊！咁入邊呢有最基本嘅眼罩啦，有耳塞啦，咁有一個化妝棉、漱口水，亦都有刷牙套裝啦。最重要呢就係呢一盒 Benford 嘅 Travel Set 啦。咁佢入邊呢已經包咗一個眼霜、潤唇膏、通力啦、化妝水啦，同埋 cream 嘅。男士呢個呢，其實呢一樣呢，都係有呢一個眼罩啦、耳塞啦、牙膏、牙刷套裝、漱口水，不過只係呢一個唔同啦，同埋冇咗化妝棉嘅。咁但係男士呢個 Benford 嘅 Travel Set 係咩嚟？男士就冇眼霜嘅，不過有支幾型嘅黑色潤唇膏。男士嘅保濕，男士嘅保濕噴面啊！開個睡衣睇下先。係。咁佢個睡衣呢，就係中國一個棉質嘅品牌派嘅睡衣嚟嘅。今次呢套呢，都係一樣啦，都係棗紅色啦。咁有一件衫啦，一對拖鞋，仲有一條長褲嘅。咁啲質地呢，真係好舒服，好柔軟噶。咁舒服嘅睡衣都係留翻屋企先着，而家我就瞓覺啦。喺咁舒服嘅環境，話咁快就第二朝啦。早餐先嚟呢個咁靚嘅麵包籃，仲有生果，仲有一個希臘乳酪配蜜糖。另外我揀咗一個西式嘅牛油果番茄奄列，而 Mr. 蕭呢就揀咗中式嘅炒麵同埋粥，再食埋佢哋送嘅呢兩粒手工朱古力，真係好好味。經過大約12個半鐘頭嘅機程，就返到嚟我嘅屋企香港啦。最後多謝大家收睇我嘅影片，如果中意影片嘅話，記住要讚好、留言同免費訂閱我嘅頻道，仲要撳埋個鐘仔，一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噶啦。